200蚊到底打到幾多呢？幸運型嘅3老師挑戰，呢一步係推落，千祈唔好夾起佢，前邊唔好心急，要喺後邊慢慢推，要用大甩幅將後邊推出嚟，俾人影住嗰陣時係打得差啲㗎啦。同埋呢部機好玩在呢，有時有得駁符咯，喐下喐下就會跌落嚟㗎啦。咁3老師就幸運型嘅，所以啲甩幅係怪怪地㗎啦，大家就唔好見怪。食咗第一浸之後呢，後邊就要慢慢推散，俾啲耐性，跟住呢就會慢慢向前㗎啦。喺而家個進度，呢200蚊應該可以舐喎。重點係推散咗之後呢，去到洞口就慢慢收割。個位有甩突呢，落手就會好推好多㗎啦。咁而家有少少風動嘅感覺呢，我哋就要處理咗先，大膽啲。依家慢慢將後邊嗰啲推上嚟呢，咁就可以 OK 㗎啦。去到大約洞口又可以收割一波。呢部機正槍後邊有個位擋住，所以正槍係比較難甩幅推嘅。去到呢啲樽頸位就大膽啲夾起晒佢，可能有意想不到嘅效果。依家又可以收割一波啦。側槍位有時推下推下累積咗好多，咁就要搲翻鬆佢，花少少時間將佢哋推翻散。作為幸運型嘅我，有時落錯位在所難免。終於又突破到樽頸位啦！符碌又跌咗2包，好玩。玩下玩下，最後2個幣啦！食多包 The Last One Magic 食到幾多呢？最後200蚊係食到18包嘅。